我而家就喺台灣嘅機場準備飛翻去香港啦。咁大家估唔估到我係需要交啲咩稅項嘅咧？你以為要交我哋嘅離境稅，其實係唔使交㗎。吓？點解？一陣間話你知。6 months later，因為我哋香港咧，其實係需要交翻 Air Passenger 嘅 Departure Tax 㗎。咁啊，即係飛機乘客嘅離境稅啦，係要飛行模式同埋離境先需要交嘅。咁我哋而家咧係屬於抵港啊，咁啊即係 arrival 嘅呢一個嘅字眼啦。咁其實我哋係入境咧，其實就唔需要交嘅。車仔經濟，我哋下次見。